終於嚟到夢想中嘅馬爾代夫啊！我哋架船啊！今日狀態 OK 嘅，呢個浪嘅程度都唔係講笑。哇，記得我哋要喺機場搭快艇去我哋嘅馬夫士，係一個居民島嚟嘅。我哋今次咧就係住 Avana， 一到埗咧就有職員會帶我哋去酒店 check in 噶啦。馬爾代夫係由26個環礁、約1192座珊瑚礁島組成，係海拔最低嘅國家之一。哇，有毛巾同 welcome drink。馬富士係馬爾代夫最受歡迎嘅居民島，地理位置好好，交通非常方便，離機場係需要快艇30分鐘。入到嚟間房一眼睇晒，有電視、免費水、有啲咖啡啊嗰啲，跟住有個雪櫃。一張床，左手邊就係洗手間、沖涼嘅地方，同埋鏡。嚟到馬爾代夫嘅第一日，變咗呢個夏日 look。周圍格下架同睇下有咩水上活動可以參加。喺居民島報呢啲就比較平啲。喺居民島報團呢，價錢唔係相差好遠，一般會比度假島平好多，所以好推薦大家要嚟呢度玩。Hello。好乖啊！咁多貓貓喺酒店附近兜下圈，就睇下報咩 tour 啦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次嘅第一間酒店。我哋酒店對出呢，就係一個沙灘，可以用嗰啲太陽遮。度假嘅感覺。我哋喺居民島4日3夜，包埋出海，連埋食嘢，都係4000幾蚊啫，超級之抵。好香。好味啊！超 ice 麥吉魚。呢度嘅 pasta 同埋 pizza 都係10到10蚊美金之間啦，價錢都好抵。呢度先係貓島，超得意啊！極多貓貓。喵喵。酒店係2014年開幕，到依家已經擴建咗第4館啦，而且佢有頂樓嘅無邊際泳池。係一個魚尾咁樣嘅，好清啊個海，仲可以睇到日落添啊！今次住4晚，人均500蚊左右，包咗2晚標準房同埋2晚標準陽台房，好推介啊！望到出邊喺度玩緊 parasailing 啊，準備聽日要去玩啊！好浪漫啊！喺度佈置緊啲台啊！呢個 Infinity Pool 雖然望出去好靚，但係哇，有好多嘢起緊。我想講影完相凍到癲咗，佢包到冚晒。喺度好舒服，睇埋日落同夜景。有人喺樓下食燭光晚餐。Avana 呢間酒店其實都好多人揀嘅，係島上面3大家族之一嘅集團，係位置非常之好。隔離呢間鋪頭呢係黐住嘅，會有折㗎。第一次行鋪頭赤腳。最尾我買咗呢一個海豚同埋另外一個磁貼啊，好抵啊！走佬。周圍都好靚啊，好有度假氣氛。報團啲鋪頭開到好夜㗎，所以大家呢可以夜晚去報團，朝頭早就可以出發啦。喺度報咗4樣嘢係100蚊啊！無限等貓。呢度咩品種嘅貓都有。佢個物價係隨意嘅，呢個都係15蚊咯，算 OK。呢啲都係10蚊左右港紙，佢隨意咯，呢個19，呢個係19，呢啲就39，呢個20蚊喎港紙。覺得海洋生物，佢有好大力嘅折扣啊！一嚿2蚊。本來呢個袋要15蚊美金，佢自動自覺降價去到10蚊啊！估唔到嚟到呢度可以講價，大家都可以自己試下講價。我覺得呢度嘅比我想象中抵啊，同埋估唔到係可以講價。入鄉隨俗，入鋪頭要除鞋。我哋咧大概喺呢個島咧兜咗一個圈，而家就翻上酒店。價錢咧就比我想象中平，仲可以講價，同埋入鋪頭要除鞋。
咁我哋而家就準備翻瞓覺，食早餐。一早起身要食飽飽先好上船啦。早餐自助形式，不過都好簡單嘅啲嘢食。我中意食呢一個 Ruffles， 加埋啲朱古力醬。簡單嘅早餐，環境都好舒服。我哋食咗早餐，而家已經喺嗰間 Candy 嘅酒店度等緊，準備出發去浮潛度，睇下有冇海龜啊，期待啊！琴日冇出去海度啊，而家就準備出發。着咗救生衣，我哋準備上船啦。跟住佢派發緊啲物資啦，跟住派得有啲慢咯，所以都等咗好耐咯，期待啦。着蛙鞋啦，救生衣，自備咗面罩咯，咁就睇下你需唔需要帶啦。出發上船啦，上船有水派，跟住好多人。Underwater pictures with the corals and the schooling fish. Okay, so next. 準備出發第一次浮潛，喺海嘅感覺好寧靜。啱啱浮潛咗10零分鐘、20分鐘，跟住我哋而家就上船休息一下，好攰啊！但係都係好清咯，睇到，但係唔係好多魚啊，期待再睇多啲魚。半個鐘去 Brisbane。唉，唔知點解我 GoPro 壞咗啊！突然間用唔到啊！睇下到底8日之後我會幾黑。GoPro 無啦啦壞咗咯，拍咗一次片之後，啱啱勁擔心咧，冇得拍片，好彩用手機都影到。呢啲片呢，就係 Joy Your Tour 之後呢，佢哋幫我哋拍㗎，仲會有人帶我哋去唔同嘅位啦，咁都唔使擔心咯，好貼心嘅，佢哋都好多人。而呢一啲呢，就係我自己用手機影嘅片啦，其實都好清啊，所以記得自己要帶防水袋去啊。佢幫你影完相之後呢，都會有啲時間俾你自由活動一下，咁你就可以繼續自己拍下片、影下相、浮潛一下，好 Q 啊，真係。Thank you， 有嘢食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Yes! 入咗一個島啊，好多人攤㗎，好舒服啊！而家攤一陣，已經交到朋友啊，所以唔係情侶嚟就睇下會唔會識到人啊。好靚喎！哦，好清啊！哦，好清㗎喎！落船運埋啲嘢就可以返酒店休息啦。而家已經差唔多3點9啦，我哋 book 咗5點嘅再 Parasailing 啊，好彩而家可以返去酒店休息一下。呢度係動物友好地區。緊張，用呢個裝束去玩啊！好期待。飛到好高啊！係彩色嘅，人哋開始先。跟住就到我哋啦。你睇到啲水嘅深淺，好高啊！而家，哦，又高咗，第一試過。個 package 係包埋幫你拍埋航拍噶，呢個角度望真係好無敵，個日落超級靚，大家都一定要去玩。玩10分鐘，跟住而家回程。嚇死我！本身個電話落完水之後插唔到電，等咗勁耐，而家終於插到啦，太好啦！換裝完畢咧，就準備去食晚餐，就睇下揀邊一間嚟食。我哋決定揀 Avana 嘅自助晚餐係18蚊美金，食物種類唔算好多，不過呢個價錢咧都夠噶啦。大家都係揀一晚嚟試下。另外一邊有即燒嘅串燒，我大概拎咗啲熟食翻嚟，試下串燒，有啲辣，即刻燒，有啲鹹，粉仔好食。個意粉係正18蚊，其實幾大，不過唔包嘢飲，所以大家可以嚟玩下。仲有 basil 烤雞，聽幾好喎咁。之後咧，即晚7、8點就收到相咯，好開心啊！我覺得相影得好靚，係啊，啲相好靚，好滿意啊！同埋個海真係好清，好靚啊！4隻，佢有保護色，爭啲睇佢唔到。
咁就度過咗我哋頭2日喺馬富士嘅時間。鍾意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出新片就唔會錯過㗎喇。嚟緊再 share 更加多喺馬富士嘅片啦。